貓，全部都係貓，全部都係貓。呢隻仲夠傻添喎。餃子。點解會有咁多貓㗎？因為今日我哋嚟咗貓 cafe 啊，聽就聽得多啦，今次又真係第一次嚟。好大隻啊你！佢哋個個都好乖，仲任我唔嬲添喎。佢哋想行去邊度就邊度，中意嘅話仲會跳上你張台同你一齊食嘢。呢度仲有一啲活動架俾佢哋玩，瞓到唔似貓型都得。你做咩唔出嚟玩啊？你出嚟玩啦！佢哋頸上面掛咗個名牌，咁就可以叫下佢哋個名啊。哦，乜嘢啊？東乜你？瓜子眼瞓啊？餃子好乖喎都，跳落去，你好大隻喎！邊隻喺度搞咩咧？有咩望啊馬拉糕？我覺得條街好多嘢睇啊！我已經見到佢望咗成半粒鐘啦。搞乜嘢啊你？你唔明㗎啦，真係好舒服啊！肉掌？哇！餃子你又嚟咗呢度啊？呢度舒服啲咧。睇咗咁可愛嘅貓貓，咁就講下餐廳嘅資訊先。呢度係位於觀塘駱駝漆大廈，而入餐廳之前呢，就要同對鞋着翻對保護套。用餐時間係有限制噶，今日就係星期六就可以個半鐘，而平日呢就可以2個鐘。最低消費就每人100蚊，而我哋就點咗個4人餐啦，食物質素都唔錯噶。我哋有得食嘢，各位主子點可以冇得食噶？而要餵佢哋嘅程序就係要你哋食完之後，職員會清潔張台，就可以買罐餵佢哋噶啦。不過數量就有限嘅。你唔上去食嘢？上去食嘢？好黑喎你！見到佢哋真係超治癒啊！下次我會再嚟探你哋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， 仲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今集就玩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